第一次食中山嘅家常菜，佢成個菜牌啊，最貴嗰個餸就係88蚊啫。你哋呢度咁樣成棟樓其實有幾大啊？加埋花園18方，一個月租金幾多啊？萬零2萬蚊啦。萬零2萬蚊租棟別墅啊！唔啦，老實講一句啦，今日跟住一個姨姨嘅推薦嚟到中山食一間別墅家常菜，兜啦，即係有啲似我哋廣州嘅二沙島嗰啲別墅咁樣樣啦。我哋今日閃目啊，因為星期五我哋早啲嚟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啲小房仔你睇下，佢晚黑好似仲靚喺呢度。佢樓上都仲可以坐㗎。哇，好似家爺子住啲地方。食屎啦你咁樣講嘢嘅你！哇！你聽到我把聲啊？係啊！你係中山本地人嚟㗎嘛？有澳門啊！澳門將過嚟食嘢啊？哇！真係我以後鬧你真係小心啲，喺裏邊鬧都可以出邊聽到喎。你好，歡迎光臨。一位。你這個是不是剛剛打電話過來的？對。可以隨便坐。好舒服啊喺度，你望下佢都係中山家常菜第一名啊！佢成個菜牌啊，最貴嗰個餸就係88蚊啫。嗱，佢呢個葱頭雞38咯，嗰啲餸其實係全部都唔貴咯。我想問呢個黃腳臘，呢個58就係2條啊嘛。係。你哋呢度咁樣成棟樓其實有幾大啊？加埋花園同加齊有6、7、8方，3層。一個月租金幾多啊？萬零2萬蚊啦。萬零2萬蚊租棟別墅啊！中山嘅中心。正中心喺隔離有100米就係我同埋京華。石岐你呢度幾遠啊？石岐就喺後邊咯，1分鐘。我啱過去租你萬幾2萬蚊喺廣州天河啊，一個屎坑位都咪使至有啊！日出嚟。啊，歡迎光臨。這個是那個鐵皮石斛黑蒜控糖的這個。哇，好香好香！哇，佢燉得好香啊！睇咗個湯，老細呢湯係煲咗幾耐話？喺2個鐘頭以內。你放咗啲咩嘢啊？而山東嗰邊黑蒜同埋老雞剪肉。佢蝦蒜好濃郁，你飲完一啖之後，你條脷起碼超過30秒，仲有嗰陣蝦蒜味，帶油一齊黏喺你條脷上邊。脆肉丸、頭尾骨。啲身咧食多咧會好膩嘅，呢個主要就係食啲骨啲肉。咁你嗰個身去咗邊啊？我哋冇要身啊，我哋就係要，所以貴。哇，爆汁嘅，太好食啦！嗱，中山脆肉丸唔使講啦，佢揀嘅呢個位實在太靚啦，佢基本上將成條脆肉丸最嫩、最唔油膩，但係口感最好嘅位置揀咗俾你啦，好膠啊！鑊氣加埋少少檸檬葉嘅味道，少少嘅魚油，真係太清新啦，冇一條剔，真係冇一條剔。除咗嗰個擺盤真係，哎呀好普通、好無聊，望到有啲都唔係好想同佢傾偈咁樣樣之外咧，其餘都冇乜問題。不然怎麼會是家常菜啊？中山黃腳臘2條58蚊，好靚啊飯！我冇諗到呢啲魚喺廣州啊、香港咁出名，主要係我哋嗰邊經常食。湛江啊，十分之好食，太滑啦！黃腳臘嘅肉就一定係好細膩，跟住好嫩，就係甜。然後重點嚟到喎，芬啊，下年我要考翻你㗎，你模仿我啊？應該好難模仿吧？唔難。開始3、2、1。好靚啊！哇，好暖啊！中山鹽焗石岐乳鴿，個翼仔都幾靚啊！呢個食咩都要咁嘅。佢鹽焗嘅好處會比較野味，然後呢個皮會緊，肉都會緊。而家7點3個字，我都話我哋早啲嚟啦。如果唔係，一定呢度係冇位㗎。白蘭地豬手，嗱佢話佢呢嚿白蘭地豬手咧，就用白蘭地去做出嚟。哇！我屌！又講粗口啦，我又講粗口啦嗎？呢個豬手你睇上去平平無奇，點知食落去連埋味。白蘭地同埋嗰個醬佢發生咗少少反應。甜嘅，金銀饅頭、炸饅頭，就係今日饅頭嘅味道。就是呢銀饅頭。就係今日。蒜子炒湖乾菜48。唔好去搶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啊！呢個湖乾菜基本上係出邊100%嘅客人都話未食過。全中山可能應該揾唔到，但係而家有呢個。點解嘅？因為呢個野菜類嘅一種，海南潮汕嗰邊，全中山都冇話香港。好貴喎！我哋攞貨20。都爽爽地嘅，老實講，愛心芥蘭嘅幼苗版，好嫩好嫩，好幼好幼。佢一啲渣都冇嘅，而且冇貨攞嘅依家。即係我哋依家啲存貨咧賣晒咧，又要等成2個禮拜先有。好啊好啊，老闆，你幾多歲啊？我啊，我80年代嘅，即係結咗婚未？結咗啦，我40幾歲嘅啦。咁唔打攪你啦。紅葱頭白鑊雞，用嘅係咩雞啊？廣西嘅靈山雞係好多人唔知咧，就係食咗嗰個洋山雞。洋山雞咧係即係用嗰啲瘦水或者飼料味，冇乜雞味嘅。係咪㗎？哇！呢度見紅啦，唉，冇錯冇錯，廣州人嘅認證，隻雞唔見紅咧，你就覺得冇乜安全感。點解啊？
好香啲肉。呢隻雞唔係同你主打嗰啲咩肥油雞，但係你個肉滑香，呢個雞味好濃。望下你雞嘅脂肪，嗱成個啫喱喺晒度。嫩咯，有雞味。係，老闆，我剛剛就係食到你嗰隻雞啊，好有雞味啊！雞味啊！反正我哋都試咗好多種雞，唔得嘅，一係有雞味咧，其實會有啊，最後咁我哋今日餐幾錢啊？最後我哋3個人總共食咗7餸2湯，488蚊。好多人都成日問我點解我成日就係中意嚟中山食嘢，咁因為你租金太平啦，一棟咁樣嘅大別墅加椰子喺上面落嚟，起碼都要30秒嘅，人哋先租你1萬幾2萬蚊，人哋而家賣我哋呢個價位嘅餸，如果你喺廣州嘅話，升1倍嘅租嘅話，咁係咪要翻避？邊度食嘢㗎？中啊！我哋係中山本地人嚟㗎。係啊。好啊，拜拜。知唔知人哋一家4口食咗300幾蚊咋？怪你咯。P7